好，今次就係介紹倫敦人嘅酒店客房。咁咧，佢嘅走廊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今次客房咧就係呢個嘅2459號嘅。今日見到呢度就敲唔到門嘅，係一個裝飾嚟嘅。好，咁照樣拍卡入去。好啦，咁入到嚟房咧，咁大家見到有條嘅走廊啦。咁咧，走廊呢度有個玄關位，咁呢度就有倫敦人標誌，就係佢嘅獅子。咁上面有佢幅畫，咁呢度都有個平台，你可以放翻，譬如你酒店房卡啊咁樣嘅。好啦，直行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偏廳啦。咁呢一個偏廳咧，大家見到係有一張嘅灰色嘅 sofa 啦，上面係有一啲畫嘅。咁呢度有一張朱古力色嘅單人座椅，非常之大，咁咧仲可以俾你晾腳添。咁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圓形嘅工作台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標誌性嘅100呎嘅LED 電視嘅。好，咁另外呢邊就係個水吧啦。咁水吧咧，今次呢個職員就話佢入邊嘅飲品啦，即係個汽水啊，同埋呢個嘅小食咧，都係免費嘅。如果咧你要 refill 先至係要價錢嘅。咁小食咧，見到有呢個金沙啦，亦都有辛辣麵啦，咁有 capsule，咁係雀巢咖啡嘅咖啡機咧，都係雀巢咖啡嚇。咁有呢個嘅煲水機啦，咁另外2個杯啦嚇，咁同埋都有免費水提供嘅。咁啊，直行咧，呢度咧係大家見到出邊個景啦。望到美高梅，今日陰天。好，咁呢度咧係可以同時咧閂呢個嘅窗紗，撳咗掣之後咧就會閂到啦。咁啊，燈光效果就會即刻係暗咗少少啦嚇。咁如果咧，譬如咧，我閂埋呢個窗簾啦，離遠少少睇咯喎。因為佢有呢個嘅坐地燈啊，咁所以咧就即刻見到另外一個顏色嘅效果啦。咁夜晚就比較寧靜，同埋有呢個嘅格調嘅。好，咁直行。另外呢邊咧就係呢個嘅睡房區啦。睡房區咧有張標準嘅雙人大床啦嚇。咁另外一邊咧，其實呢度可以校翻你嗰個嘅房嗰個室溫嘅。好啦，咁啊直行。呢邊咧亦都係有一個嘅 LED 嘅大螢幕電視啦嚇，咁有遙控啦。咁係有張黑色比較細張少少嘅 sofa。咁咧，呢邊咧就有一個空氣清新機喎，咁啊非常之好嘅。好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有呢個嘅無線充電器啦。無線充電器咧喺頭先咧偏廳嗰度都有嘅，咁一樣啦。咁佢插電嘅位其實係非常之多嘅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浴室區域，咁啊可以咁樣閂埋啦，亦都可以打開啦。打開咧，咁咧直望就見到一個嘅浴缸啦。浴缸上面咧，咁咧就係有呢個嘅浴鹽提供咗啦，亦都有番梘啊嚇咁樣嘅。咁我見到佢有個遙控，應該係可以俾你教嚟睇電視，聽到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咧望一望，佢有2個嘅洗手盆啊。咁洗手盆咧有呢個嘅蘇跑插電插頭嘅位啦。咁呢度有洗手液啦。咁另外亦都有呢個一般嘅沖洗用品嚇，大家都見到嘅。呢個牌子我就冇識，呢個朗口液嚟㗎。咁啊，正常啦。咁啊，而家通常咧都有2個洗手盆嘅啦。呢度啦。
咁我哋再望一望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嘅坐廁區啦。坐廁區嗰度咧，佢比較特別嘅，佢咧呢度係有一個熒幕，你可以調校唔同形式嘅使用方式啊嚇。佢比較得意，有一個叫除臭效果。好，咁啊，呢樣亦都有幅畫啦。好，行出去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呢個嘅淋浴區。淋浴區嗰度咧，咁佢比較方便，就係呢度冇一個膠架去到，即係塞住嗰個嘅沖涼液嗰啲咯，你比較方便去拎出嚟使用嘅。咁呢度可以俾你坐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去到呢一個嘅衣帽間啦，衣帽間咧咁就有照身鏡啦，可以照鏡嘅。跟住另外咧就有遮提供啦，如果落雨天可以使用。咁啊衣架啦嚇，咁好下邊睇睇啦，有呢個夾萬啦，亦都有呢個嘅出街你可以出街用嘅袋咯，紙袋啊咁樣提供翻俾你嘅。咁有拖鞋啦，酒店拖鞋。咁跟住呢個梳妝台，梳妝台咧有隻兔仔喺度啊，佢非常之舒服，攤咗喺度。呢隻兔仔好似前籃，呢度有條坑，因為好咁我哋睇睇啦。咁呢度咧有呢個嘅風筒啦，咁下邊有呢個插頭嘅，咁有張凳啦，咁亦都有一個嘅可以着燈嘅，咁你可以清楚啲照鏡。梳妝鏡啦嚇，亦都有呢個嘅 body lotion 啦嚇，咁呢個唔同嘅燈掣都配置喺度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嘅偏廳啦，偏廳呢度咧而家咧因為拉咗窗簾，所以個顏色就比較暗啲嘅。咁我哋試下撳翻走先，就要撳上面個掣嘅，係啦，佢拉翻出嚟啦。咁同時兩個都撳走咗啦。咁大家見到其實偏廳呢邊咧，佢都係有呢個嘅無線充電器啦，咁同埋佢依間套房嗰個嘅插頭係非常之多。咁今日酒店房嘅介紹完畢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會唔會預訂倫敦人嘅酒店套房呢？